路啊！你知唔知啊？係我哋屋企合銀荷包出錢出嚟幫佢搞翻掂條數啊！後嚟佢應承嫁俾我嘅，當初嗰陣時啊，嫁咗俾我入嚟我哋屋企之後，我哋何家之後，我阿媽同埋我從來都未曾嫌棄佢以前嗰啲嘢啊！起有錢佢嫁咗我呢幾年，佢做過咩嘢嚟？做埋晒啲咁嘅陰質嘢，咁樣對我阿媽，我唔揼佢。嗱，即係點講咧啊？你可以既往不咎咁樣啊，鼎力相助咁樣嚟幫佢還筆債咁樣，確實係比較嗰啲嘅嚇，都可以講話係一個比較大度大氣嘅男人，係咪先啊？即係可以話係滿心嘅嗰種誠意同埋真心嚟善待佢嘅，係咪先？可惜咧唔識得感恩圖報咯啊！真係嘅，白白辜負咗你成家人同埋你對佢嘅呢種善意，係咪先啊？一啲知恩圖報都冇啊！真係嘅啊，真係嘅，而且仲可以講話係佢做嘅所作所為呢啲咁嘅，就屬於係反轉之土就係屎嗰種咁嘅行為。家人係咪啊？啊，你哋將我直播間分享出去，撳定屏幕2秒出現推薦直播，推薦我直播間出去，等更多嘅人嚟到我直播間，等一陣我再打開佢個咪，打開佢粉腸個咪啊！嚟家人吓，讚同我衝啊！讚嘅話啊，撐少少啊！嚟家人撐少少就到啦吓，嚟家人讚仲撐少少，大家再衝一衝，你即係點噶啊？佢啊嫁咗俾我之後啊，一直都唔肯同我生翻一兒半女啊！冇話生隻，人哋講話蛋都唔生隻啊！佢啊暗瘡都唔生一粒啊！我有冇怪過佢啊？啊！我就算係我自己年紀大咗啦，係咪啊？我阿媽其實老人家你都知㗎啦，係咪儲埋新抱啦？肯定係想湊翻個孫㗎啦。我阿媽咧就心急，就日日要我就傳宗接代。咁啊後嚟啊，佢先同我阿媽講啊，佢話佢自己身體差，唔可以生數啊。喂，大佬啊，如果你真係冇得生嘅，你早啲同我講啊。其實我唔係話要求乜嘢，我就要求平平凡凡咁過日子，娶老婆生兒育女嚇，咁簡單嘅問題係咪啊？我阿媽嘅老人家咧年紀大咗，唯一嘅心願就係抱翻個孫仔，我哋一家人就兒孫滿堂咁啫嘛。佢而家就擺明就係貪我咧，就係我哋屋企咧就家庭穩定，我自己嘅收入環境又穩定，佢就貪我呢啲嘅啫。唉，真係嘅啊！啱先佢都講噶啦，我話嗌佢如果做唔到專一嘅話，嗌佢同你分開嚟追求佢自己嘅幸福，因為佢一直都嫌你係農咩村人咁講啊，又話嫌你哋屋企點咁啊，呢樣嗰樣啊，我嗌分開，佢又話哎呀，佢有銀紙俾我做咩要同佢分開啊？每個月啊，佢都會將嗰啲工資俾我嘅咁講啊。我知道啦，要講嗰啲係咪先嗱？好嗱咁樣，其實家人們婚姻最忌嘅就係刻意隱瞞自己嘅重大身體嘅呢啲事情，係咪先啊？坦誠相對就先至係能夠即係長久之後嘅呢啲相伴嘅所以千祈唔好隱瞞自己另一半嘅嗰啲話自己嘅嗰啲實情一定要講出嚟吓。如果唔講出嚟嘅，耽誤嘅只不過係雙方一世嘅嗰啲幸福嚟嘅但係咧我想同你講一個事情，你恐怕唔知道阿何生，我想問下你即係小心心嗰方面你有冇問題㗎即係會唔會咧一激動或者知道咩重大嘅事會激親會暈呢樣嗰樣咁嘅嗰啲有冇咁嘅情況㗎？出現過㗎？哇！我身體正常你講啊。正常係咪先？嗱咁就講啦嚇，你家門支唔支持我講話10幾個 boyfriend 嗰件事你家門支持嘅溝過一下你家門你哋支唔支持支持嘅溝過一下嗱咁樣嘅阿何生，即係我想講同你講話身體唔得唔可以生。可能咧唔係佢身體有問題，你知唔知係因為佢以前咧，你知唔知佢有過10幾個男朋友佢自己講嘅10幾個男朋友，而且咧佢仲為其中幾個落過小西瓜即係點講咧夾過幾次小西瓜可能係咁樣造成咗恐怕冇得生，你知唔知咩話？我冇聽錯啊嘛，佢之前有10幾個男朋友，仲夾過幾個小西瓜㗎。你唔信吧你嗱，我同你講如果你唔信嘅話我同我直播間嘅家人們佢哋都聽到㗎直播間咁多位家人們，你哋係咪聽到佢係講有10幾個男朋友係咪有如果係真嘅打個真字或者溝個1字俾何生睇下我冇講大話㗎，我冇必要咁樣特登
個唔係嘅事情嚟慫恿你哋兩夫妻嘅感情吧？係咪先？我都係諗住即係點講咧，合得一樁係一樁嘅，唔會話特登咁樣嘅啊！你放心啊！嗱，你睇到我直播間嘅所有家人們都講真嘅啊，佢哋都係呢件事情嘅見證者嚟嘅，我同你講啊！我睇到啦，結婚之前有10幾個男朋友冇得生了，即死嘢，豈有此嘅黃艷艷啊！你知唔知阿木晴姐？佢同我講啊，佢話佢自己咧就話好唔好，佢識咗個負心男人，佢之前拍過一次拖噶咋，陰公我30歲啦，我未曾拍過拖，我娶咗佢結咗婚幾年啦，3年啦，我第一間就係中意佢。可以講係一見鍾情，我覺得佢真係一個好純潔嘅女仔嚟。佢同我講話拍過一次拖噶咋，點解而家10幾個嘅？唉呀，真係比我哋條村嗰條狗乸仲亂喎！木晴，你知唔知啊？佢暗中勾結嗰啲外人啊，打探到啊，我哋屋企啊，即係我哋村呢度咧，就係有好早就放咗風聲噶啦，即係嗰條高速公路咧。高鐵啊，就徵收我哋村嗰啲田地啊，周圍都知道晒噶啦。我明啦，點解你隻衰婆成日咁願意嫁俾我哋？佢一心就係想計算我哋屋企咧，就有幾多補償款，一心就想謀我哋啲家產，從來都未曾係想真真正正想同我過啲安樂日子嘅。應該係啊。你講嘅意思係即係之前即係點講咧？佢嫁俾你之前，佢即係打探過，佢知道你哋呢度咧恐怕會即係徵咩收咁，所以嫁俾你係想候住呢筆大銀紙咁樣嘅意思。即係你嘅意思係咪話，如果真係徵咩收到時會係有一筆好大嘅銀紙嘅？肯定啦。我哋又佔地咁大，再加上集體嗰啲又可以分翻，計埋唔少噶。